今集我哋由二世古嘅羊蹄山出發，到去函館嘅五稜郭公園睇櫻花，向洞爺湖出發睇風景，遇有私人風呂嘅溫泉酒店，夜晚喺房間露台睇煙花，再去函館睇百萬夜景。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撳個訂閱支持。另外，大家睇完影片之後呢，可以用邀請連結玩 GeoGuessr， 睇下你估唔估得翻我哋去過邊個地方。即刻開始北海道春季自駕遊。嚟到第4日，琴晚 check in 已經係夜晚，咁所以睇唔到出面嘅景色啦。朝早打開個窗簾呢，望到出面係全部都係雪呢，個畫面係非常之靚嘅。順帶一提呢，酒店裏面係有溫泉嘅。你一出酒店房呢，其實已經會聞到好大陣硫磺味嘅，咁所以啲溫泉應該係真嘅。喺呢度呢，同大家開箱一下呢個酒店嘅早餐先。早晨啊，大家，咁我哋今日咧嚟到第4日嘅朝早啦。咁大家見到出面嗰個景色都係非常之靚，後面好多雪山。咁其實望到下面呢，其實都係好多雪嘅。等我較低啲個 camera 睇先，見到樓下都係全部都係雪嚟嘅。咁佢早餐食嘅嘢就同嗰啲日本酒店一般嘅自助餐差唔多啦，都係嗰啲基本嘢啦。酒店嘅自助餐呢，就唔係話非常之豐富嘅，佢都會有一啲西式早餐嘅食物啦，煙肉、火腿蛋嗰啲係基本噶啦。另外仲有啲麵包啊、飯啊、燒嘅魚啊、沙律等等嘅。另外佢仲會有甜品啦，同埋唔知點解早餐呢係會有雪糕食嘅。咖啡茶嗰啲就當然唔使講啦。另外佢都會有一啲汽水啊、牛奶啊等等嘅。食住個早餐，望住出面咁樣嘅景色，係真係非常之舒服。我哋原定今日嘅行程呢，其實係去滑雪嘅。咁但係因為天氣就早咗變暖，咁我哋嘅教練亦都同我哋講話，當日嘅雪係唔會有好嘅滑雪體驗嘅。咁所以我哋滑雪嘅呢一個活動呢，就取消咗。正當我哋喺度諗緊去邊之際呢，我哋發現函館裏面嘅五稜郭公園嘅櫻花係滿開嘅。咁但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呢，前一晚我哋去咗阿夫利食拉麵嘅時候呢，對面係有間羅神可以睇到羊蹄山嘅。咁其實揸車過去咧都係10零分鐘，同埋我哋都想出發之前咧買少少嘢飲同零食補給一下，咁所以我哋就先去咗呢一間羅神睇睇個景色。今朝就特登揸10幾分鐘過嚟咧，俾大家睇翻朝早嘅羅神對住羊蹄山嘅風景係點樣。咁就係有間羅神，有啲似富士山嗰個羅神咁樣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好出名嗰個風薩克堡個啦。咁啊呢個就有間羅神，後面就係羊蹄山。去完羅神之後，我哋就揸車落去函館嘅五稜郭公園。五稜郭公園呢係一個呈現星形嘅地方嚟嘅，裏面呢會有超過1500棵櫻花。我哋去嘅當日係4月26號，亦都係櫻花滿開嘅日子嚟嘅。咁所以大家呢亦都見到啲櫻花係非常非常之壯觀。我哋咧揸咗3個鐘，係3個鐘車啦，過嚟呢個五咩啊 ？sorry， 五稜郭。咁我哋揸咗3個鐘車嚟到呢個五稜郭公園啦。咁咧就見到身後咧全部都係櫻花，全部都係櫻花。咁後面嗰個係五稜郭嘅嗰座塔。咁我一陣會上去嘅。咁但係依家先喺下面咧行一陣先，下面全部都櫻花。大家見到我身後全部都係櫻花，完全係被包圍。咁亦都係今日係即係差唔多係最後一日㗎啦，因為佢滿開之後就係櫻吹雪啦。咁我依家就見到啲花開始甩緊，同埋生咗葉出嚟啦已經。
可能係因為比較接近日本嘅五一黃金週啦，當日咧其實有好多嘅日本人咧都喺度燒緊嘢食，反而咧我就冇乜見到有啲外國嚟嘅遊客。我幾欣賞嘅就係雖然咁多人，但係每一個日本人咧都會執翻自己嘅垃圾走，所以當日咧喺個五稜郭公園度行咧係覺得非常之乾淨。喺呢個時候，我哋先上去五稜郭塔睇一睇五稜郭公園嘅風景。如果嚟呢個五稜郭嘅話咧，記得早啲嚟。大家可以睇到身後咧，即係呢個櫻花季係人多到咧，全部都係滿晒，勁逼呢度。大家見到樓上都仲有人，唔知要等幾耐呢條隊。咁但係我哋已經係 KKday 買咗飛嘅，咁但係咧買咗飛咧都要咧去佢個 counter 度咧換飛，咁所以我哋都要排呢條隊。咁但係呢條隊短啲嘅。咁但係建議大家可能去 K6買咧，因為 K6咧佢係有呢個QR code 可以直接入場，咁你就唔使排隊買飛，咁會好啲。咩？K6個月都要。OK， 大家自己決定，大家自己去判斷下啦。可能 K6嗰個都要換嘅，咁但係好似起碼唔使印先，因為 KKday 嗰個飛咧係要印，麻煩啲嘅。我哋而家咧終於上到呢個五稜郭啦，咁然後咧呢度就係嗰個 tower，咁大家見到我身後咧，依家好多人啦，咁但係咧望到下面咧其實係嗰個五稜郭，我就擺高少少先，睇大家睇唔睇到？係啦，咁但係依家等緊少啲人咧，我就走埋去影俾大家睇一睇，好靚，見到全部都櫻花。俾大家睇下呢個五稜郭嘅櫻花。等咗好耐啊，咁啊終於去到最前嘅位，影俾大家睇個全貌先。望下係咪全部都係櫻花？咁但係好似比我想象中少，其實成個五稜郭就係一個五角形咁樣啦。咁然後嗰啲櫻花，哇！呢邊其實好多，望到呢邊。咁其實我都建議大家上嚟呢個五稜郭啦，雖然大家見到我身後係超級爆多人啦，咁但係上嚟其實唔係等咗好耐頭先其實等咗可能大概半個鐘都冇喎，我覺得其實頭先。咁我哋喺 KKday 買個飛啦，跟住然後直接換飛，跟住再排一條隊，排 lift 嗰條隊上嚟啦。咁但係呢度都好多人，咁就係啦，落住咁多先啦，好多人啊，好逼啊！咁咧五稜郭咧望另一邊咧就會係見到呢個函館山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唔會去函館山，但係咧過幾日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函館山上面睇夜景。咁啊過幾日先。咁啊原定我哋今日其實係住宅房嘅酒店嘅，咁所以我哋咧逗留多一陣咧就要離開去宅房啦。咁順便影個海景俾大家睇下啦。咁然後呢個就係函館嘅海邊啦，函館山啦。咁呢邊就冇乜特別啦，冇五稜郭嘅。喺某啲季節嘅夜晚咧，五稜郭公園咧佢嘅河邊咧係會着燈。咁如果大家嚟嘅時候係唔同季節咧，記得去睇下會唔會着燈啦。着燈之後咧就會好似呢個 postcard 咁樣啦，係幾靚嘅。喺塔上面望完之後咧，我哋就落翻去樓下啦。塔下面咧其實有間 cafe 嘅，咁但係大家都見到係非常之多人。咁我哋決定出翻去個公園度周圍行下，順便去埋個星形嘅中間嗰一部分。五稜郭公園啲櫻花開晒咧，係真係非常非常之靚。好老實講，我覺得嗰度係非常之舒服咧，係完全唔會想走啊。同埋有少少後悔咧，冇帶張氈過嚟可以坐低喺地下度食下嘢。喺呢度行下影下相，不知不覺間咧就會用咗幾個鐘頭㗎。咁雖然喺片或者相入邊咧，未必真係好感受到櫻花開晒嗰種震撼啦。咁但係呢度咧，我都盡量影一啲比較靚嘅地方咧，俾大家睇下。雖然大家唔係親身喺嗰度啦，但係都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好浪漫嘅嗰種氣氛。
睇翻影相嘅時間呢，其實我哋喺五稜郭呢用咗3個幾鐘頭嘅時間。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櫻花季嚟嘅話呢，記得預翻多少少時間啊。咁行完五稜郭呢，我哋就決定去食一間叫做鹹太郎嘅回轉壽司。今日即係行程比較趕，我哋就要趕翻去札幌嗰邊，咁就唔揀啲食得太耐嘅，咁我哋簡單食回轉壽司啦，咁就揀咗鹹太郎。咁呢個鹹太郎佢比較特別嘅位就係佢係對住個海景啦，咁然後佢嗰啲，咁然後咧佢睇落嗰啲壽司好似都唔錯，一陣間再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其實咧，佢喺新千歲機場裏邊咧，同埋東京咧，亦都有2間分店嘅。咁因為假期嘅關係咧，鹹館係非常之多人啦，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喺海邊比較遠少少位置嘅鹹太郎。唔知係個好彩定係啲食材比較當造嘅關係啦。我覺得呢一間鹹太郎嘅壽司係非常之高質嘅。我老實講，嗰啲壽咩郎啊、下乜 sushi 啊、酷乜 sushi 嗰啲咧，都可以行埋一二邊噶啦。佢仲有呢個唔記得係鹹館定北海道邊度嘅海膽呢，亦都係非常之出色嘅。咁當然佢都冇龍波食堂嗰啲咁誇張地好食啦。咁但係絕對係比起普通嘅回轉壽司係好食好多嘅。咁佢吞拿魚嗰啲拖羅啊，其實都係唔錯嘅。總結嚟講呢，我會話呢一間呢係比起香港任何一間壽 X 郎呢係好食嘅。我依家錄緊音呢，都想翻去再食多次。如果大家有時間又冇特別想食啲咩嘅話呢，建議大家可以嚟試一試呢一間鹹太郎。去到27號第5日，我同我老婆咧去咗影一啲嘅和服相啦。咁其實90%嘅相入邊咧都係合照嚟嘅。咁我呢度咧就揀咗幾張淨係我個人嘅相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基本上第5日咧就係我哋預留咗係淨係影相嘅啫。咁我當日咧亦都係冇拍片嘅。咁我哋之後咧就繼續第6日嘅行程。早晨，我哋嚟到呢個 Day 6啊，咁我哋由呢間叫做御屋之台所啊，咁我哋就時間緊迫啦，咁我哋依家洗緊衫，咁轉頭11點要 check out，咁所以咧就求其咧入咗呢個二條市場，就揾咗間我都係睇其他人介紹啦，咁啊入嚟試下，咁啊就有啲全部都係啲海鮮檔啦，有啲咩海膽啊、檔啊嗰啲，咁我可能嗌個海膽啊。有海膽嘅檔啦，咁我做個早餐咁樣嘅。呢一間就直接講啦，就比較普通少少嘅。佢啲魚生係唔錯嘅，咁但係佢個海膽呢就比較遜色一啲。當然亦都係有可能，因為我食完龍波食堂嗰個呢，就覺得呢一個比較普通啲啦。咁另外佢有個比較特別嘅位呢，就係佢啲飯呢唔知點解係特別甜嘅。我唔知佢係加咗糖啊，定係啲飯本身係真係好甜。咁所以呢一間呢，我就唔會話好極力推薦嘅。我諗你可能住二條市場附近，又唔知想食啲咩嘅話呢，咁可以過嚟試一試嘅。我哋喺呢個揸車去洞爺湖嘅途中呢，咁啊經過個位呢，見到寫住咩小金湯嘅櫻花樹林咁嘅地方啊，我打翻個日文名喺度啦。咁啊後面咧全部都係櫻花嚟，不過其實唔知有呢個地方，不過我咁啱經過見到成堆櫻花，咁啊停低睇下，係幾靚嘅。大家見到後面呢，全部都櫻花，跟住遠處咧會有啲雪山咁樣，咁啊停一停喺度休息一下，咁我覺得好似幾靚，影少相俾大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經過咧停一停，即係做一個中間休息站咁樣嘅。佢好似係去定山溪都係呢一邊呢條路嘅，咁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停一停喺度。順帶一提咧，佢呢度咧其實有個 centre 啦，跟住有廁所啦，呢邊係廁所啦，跟住然後呢邊咧係有呢個即係有啲位俾大家坐下望下櫻花咁樣，咁但我唔打擾人嘅。咁我哋有 Day 6啦，我哋頭先食完呢個二條市場啦，食咗個當飯啦。咁我哋依家又揸車去呢個洞爺湖。咁我哋今日咧就 book 咗一間酒店叫湖之妻或者湖之西啦。咁就係一間溫泉酒店嘅。咁一陣間會影個溫泉旅館個房俾大家睇。咁啊，佢個特別位係咩咧？就係佢個溫泉咧，即係每間房佢個露台同埋個溫泉咧，都會對住個洞爺湖嘅。咁啊，洞爺湖中間有個島啦，亦都會睇到遠處有羊蹄山嘅。咁就應該會係好靚。咁而家咧就
揸車過去，咁啊仲有50分鐘就到啦。咁然後呢度大家都見到後面全部都係雪景啦。依家係差唔多5月㗎啦，咁但係都仲係好大雪。咁我哋去酒店 check in 之前呢，因為酒店 check in 好似係3點先 check 得 in。咁變咗我哋如果早得到咧，我哋可能去嗰啲觀景台啊，睇一睇洞爺湖先。咁就其實洞爺湖有得坐直升機嗰啲咧，咁但係我哋就有少少陰影啊。自從上次去完九州，聽聞嗰個九州嗰個直升機墜毀咗之後啊，咁啊有少少陰影，咁啊今次唔搭啦。咁我哋都會去啲觀景台睇一睇先啦。咁啊去可能去1-2個睇一睇，跟住然後就會去酒店 check in 嘅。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個洞爺湖嘅西路展望台啦。咁我身後呢一個咧就係洞爺湖啦。咁就後面有寫住 Toya 嘅。咁有好多人都影緊相啊！我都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先。大家嘅身後咧，咁就會係一棟建築物啦，入面有得去廁所啦，好似有少少嗰啲紀念品可以買嘅。咁啊，影啲相俾大家睇下。我懷疑咧呢一個景點係非常之熱門嘅。我嗰日咧喺停車場都見到有幾架旅遊巴喺度，咁所以咧我都等咗一陣咧先至影到自己嘅相。不過咧呢一度咧對住個湖咧係真係非常非常之靚嘅。春天咧亦都唔會話好凍嘅，咁所以喺上面咧係非常之舒服。建築物裏面咧，其實會賣好多唔同嘅手信，咁但係當日咧裏面實在太多人啦，咁所以我就冇影太多嘅影片。頭先都講到啦，其實坐直升機咧都係喺呢一個觀景台度坐嘅，咁但係我哋去嘅當日亦都係休息緊，咁所以大家如果去嘅話咧，記得上網睇定咧幾時會開啦。呢度咧有個台咧，俾你上去咧可以望住呢個羊蹄山，咁但係今日個羊蹄山又好多雲喺個頂度，但係都上去俾大家望一望。羊蹄山就喺呢度。今日好多雲，咁但係啲雲都散緊。佢呢個觀景台一邊望到羊蹄山，一邊望到洞爺湖。如果大家係春天或者夏天嚟嘅話，係非常之推薦。建議大家可以預計會停留半個鐘。去完呢個展望台之後呢，我哋就會去1分鐘車程嘅 Lake Hill Farm。我哋揸咗2分鐘車啦嚇，喺頭先個展望台過咗嚟呢一個叫做 Lake Hill Farm。咁身後嘅呢個 farm 咧就出名嗰啲牛奶雪糕啦，即係 gelato 啦，跟住有 pizza 啦，跟住然後隔離咧佢有一個好大嘅田嘅，如果大家見到嘅話，有個又唔係田嘅，即係有個草地咁啦。咁有個草地會對住羊蹄山。咁佢呢度咧就見到左邊咧呢一個咧就係食 gelato 啦，然後右邊呢一個位咧就會係 cafe 嚟嘅。喺 Lake Hill Farm 望出去嘅景色咧係非常非常之靚嘅。佢呢個農場咧又養到2隻山羊喺度嘅，咁我覺得幾得意，咁所以影咗幾張相啦。喺呢一個超廣闊嘅草原上面咧，見到一個羊蹄山喺度咧，係非常之非常之靚。睇完景色咧，咁我哋就翻轉頭咧嗌翻杯 gelato。咁我哋 gelato 就揀咗抹茶味同埋佢原味嘅 milk and cream。咁我覺得佢個 gelato 係非常非常之好食，非常之正嘅牛奶味。唔好意思，頭先掛住食咧，已經唔記得咗錄影。咁佢個牛奶呢個原味咧，即係 milk and cream 嗰個原味咧，就我覺得係超正，即係超濃嘅牛奶味。跟住另外嗌咗抹茶，不過你見到已經食晒，抹茶都 OK。咁我覺得係幾推薦大家嚟，因為佢唔貴，佢好似500 yen 已經係雙球，佢仲要好大杯添。咁啊推薦大家。好，咁我哋咧啱啱到咗呢個湖之西嘅酒店啦，停車場啱啱拍低咗。咁就佢個停車場咧就喺個酒店對面嘅。
咁個酒店就喺我身後呢一棟啦。咁但係個停車場就喺對面啦。今日比較多車嘅。咁然後個行李已經落咗，佢幫我推入去啊。咁我一陣間咧就影啲 footage 俾大家開箱下呢個酒店啊，都幾靚嘅，上網睇啲相。佢一入去咧，左右兩邊就會有個水池喺度啦，中間就會有一條路去佢個正門嗰度嘅。打開門之後咧，就會見到一個冇邊際嘅水池，就可以直接望到洞爺湖同埋好遠嘅羊蹄山。喺呢一個位轉右就會去咗太陽皇宮飯店嘅。咁我哋夜晚同早餐都會喺嗰邊食自助餐啦。而我哋今日要住嘅咧就係左手邊呢度嘅湖之西。打開門之後咧就會係 reception 啦。reception 隔離咧就會有一堆凳咧俾大家可以喺度休息下。咁佢呢個空間會提供一啲小食啊，同埋啤酒係無限飲嘅。咁大家可以坐喺度，從個落地玻璃咧欣賞下出面嘅洞爺湖同埋羊蹄山。我哋今次住嘅呢，就係位於7樓嘅709號房，房間裏面呢係有私人風呂同埋有露台嘅。呢個時候呢，即刻開箱俾大家睇一睇先。好啦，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湖之西嘅酒店房。咁你今次就喺709號房啊。咁7樓已經係湖之西嘅最高層嘅酒店房嚟嘅。咁你一入到嚟咧，會見到呢度係鞋櫃啦，跟住然後咧有兩對門啦。咁如果咧呢邊咧，應該咧係啦，係有個洗手間啦。然後呢邊咧打開咧就係個廳嚟嘅。咁佢已經幫我哋擺咗行李上嚟。咁然後呢邊咧就係兩張床啦，有張 sofa 啦。咁然後出面係露台咁樣嘅。因為呢邊就會係洗手間，好靚嘅洗手間度。咁呢度係衣櫃啦。呢個咧就係今日嘅重點啦，就係對住呢個洞爺湖中島嘅一個溫泉啊，咁啊係私人嘅溫泉嚟嘅。個溫泉咧就喺呢一度嘅，咁應該咧係可以望出咧，係望到呢一個羊蹄山喺遠處啦。OK， 咁然後咧可以打開啦，然後咧就可以直接喺個露台度咧睇到呢個洞爺湖嘅風景，對住呢個羊蹄山，仲可以慢慢坐喺梳化度。我哋今晚咧8:09開始就會有呢個洞爺湖嘅煙花嘅。咁4月28號咧，即係今日咧，就係洞爺湖煙花嘅第一日嘅。咁所以我哋就好彩啊，其實我都係特登揀4月28號呢一日嚟到呢個洞爺湖，就因為佢有煙花可以睇。咁到時咧我就可以咧坐喺呢度咧，或者浸住溫泉咧，然後睇出面嘅煙花嘅。入到房間，當然第一件要做嘅事就係浸翻個溫泉先啦。喺呢一個位就俾張出浴照大家望一望先。咁但係我哋房間個溫泉呢個角度就唔係好對得正羊蹄山嘅。如果大家本身諗住嚟又想對正羊蹄山嘅話呢，可以試下問下有冇可能俾到1號至6號房嚟。以我嗰層嚟計呢，701到706呢係對正羊蹄山嘅房間嚟嘅。咁所以呢度呢，俾一個 tips 大家啦。咁我哋依家咧差唔多食飯時間，咁你就特登要過去隔離嗰個舊嘅嗰棟咧去食飯嘅。咁佢就5點半開始啦，至到我唔記得幾多點，好似9點。咁就依一個去，咁個自助餐嚟嘅。咁但係咧聽聞咧佢個自助餐咧就係即係我上網睇嗰啲評價咧都話即係麻麻地。咁亦都係因為好多人因為個自助餐唔好食咧，所以就唔係咁推薦呢一間。咁啊，等我試下，話俾大家知好唔好食啦。行過去嘅時候咧，就會經過太陽皇宮飯店嘅大堂嘅，見佢咧幾靚咧，上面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好，我哋而家嚟到餐廳，咁咧大家見到呢個好大個銀色嘅嘢啊，咁呢個係一個煲嚟嘅，咁咧佢就係半自助餐形式嘅，咁佢就會有一個壽喜燒嘅煲啊，裏面有牛肉喺度嘅，咁有烏冬啦，有啲魚生喺度啦。咁然後出面咧仲有一個自助餐可以飲攞嘅，嘢飲都喺出面攞嘅。頭先都講到啦，呢一間酒店嘅自助餐，人哋俾嘅評分咧就唔係話好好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佢嘅選擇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啦。除咗啲比較常見嘅沙律、熱食或者甜品之外咧，佢仲會有啲麵包、披薩、天婦羅，甚至佢有個師傅喺度咧同你即場整握壽司添。佢其實另外仲有啲刺身同埋即刻燒嘅牛肉啊、羊肉等等嘅。咁但係嗰啲我就冇影到啦。
我覺得啲嘢食唔差喎，我諗佢吞拿魚個赤身係好食嘅，係好食過回轉先咯。唔同個天婦羅，我唔知係咁啱好炸起定咩，勁正就係。嗰啲蟹又係任攞，你唔係中意食蟹咩？大啲又 OK 咩？佢話呢個蘋果批咧係用呢個清心園嘅蘋果，然後佢哋自家製，好似好正。如果大家係上網 book 呢一間酒店呢，佢其實係有得揀一啲嘅會籍料理嘅，咁但係當然價錢上會貴少少。如果大家係揀嗰啲會籍料理或者懷石料理嘅話呢，要小心唔好過咗時間睇唔到煙花啦。咁你食完自助餐就翻上房休息一陣，準備睇我哋洞爺湖嘅煙花。喺呢度呢，仲要講多一個原因，點解要揀湖之西呢一間酒店？大家可能未必知道呢，洞爺湖南邊嘅岸邊呢，全部都係酒店嚟嘅。而洞爺湖嘅煙花呢，其實佢係會由最左邊嘅酒店開始呢，一路揸到去最右邊呢去放嘅。而成個煙花最後嘅幾分鐘，同埋放得最勁嗰幾分鐘呢，就係喺正我哋湖之西露台嘅正前面，亦即係話呢，我哋呢一個露台呢，係睇煙花嘅 VIP 位嚟嘅。咁喺呢度呢，我就俾少煙花嘅片段俾大家睇下啦，咁希望大家都原諒我嘅相機咧喺夜晚咧未必影得好清楚，咁但係如果睇緊嘅你咧係諗住同你嘅伴侶一齊嚟咧，我係非常之推薦呢一間酒店俾大家嘅。仲有一樣正嘅位咧，呢一間酒店咧，佢唔係俾一啲咖啡嘅 capsule 嚟嘅，佢咧係真係俾咖啡豆同埋一啲濾紙啊、濾杯你咧去自己整嘅。咁所以喺大清早對住羊蹄山、對住洞爺湖，慢慢飲下咖啡咧，係真係好 chill。老實同大家講咧，其實我自己係幾推薦呢間酒店，即係起碼嗰啲早餐咧係多嘢揀，即係總有啲嘢你係啱食嘅，就算可能有啲嘢冇咁好食，總有啲會啱食嘅。同埋我覺得佢起碼算係幾有心機，即係起碼有啲廚師真係，譬如大家睇片會見到個師傅咧即場同你喺度握飯團啊，有人幫你整奄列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幾有心機，即係一啲都唔 hea 嘅。我覺得佢嘅早餐其實，咁所以我覺得算係咁啦。同埋係起碼你早餐一定食得飽先。話說今日咧，好似未影到出面個景色俾大家。其實今日呢個天氣都係非常之好，大家見到我身後都有呢個羊蹄山啦。頭先喺度飲咗杯咖啡啦，幾舒服嘅。咁啊，臨走之前咧，諗住再浸多次個溫泉。咁就一陣間諗住晏少少咧，出去個湖度咧睇下風景啦，諗住坐船嘅。咁就轉頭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啦，同大家影翻即係講翻先。佢呢個溫泉咧，佢就好得意嘅。佢咧係你要浸嗰陣時咧，先至自己加，即係自己撳掣咧話要溫泉。咁喺呢度咧就會有幾個掣啦，跟住呢個咧就係溫泉啦。你就咁撳一下咧，跟住佢咧就會慢慢流啲水出嚟。唔係呢個啊，呢個間凍水，佢就會另外咧有一條喉咧喺下面嘅，就會放啲溫泉水出嚟。咁大概等15分鐘度咧，佢就會滿㗎啦。跟住然後咧，如果你覺得太熱咧，就好似我而家咁咧，就可以咧開個水咧，就等佢溝翻凍少少。因為咧佢個溫泉咧，唔知點解咧，琴晚咧就冇咁熱嘅，但係今日咧佢個溫泉咧係超熱，所以咧而家加少少水等佢凍啲。雖然咧我好唔願意咁，但係咧都始終要 check out 嘅。咁我哋咧就去咗洞爺湖溫泉嗰邊啦。咁呢度咧就會係洞爺湖嘅一啲打卡位啦，同埋可以撐船或者坐遊覽船嘅地方嚟嘅。喺酒店揸車過嚟咧，其實都係幾分鐘嘅距離嘅啫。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洞爺湖溫泉裏面啦，咁就後面全部都櫻花。咁我身後右手邊咧就係呢一個洞爺湖啦。咁然後幾多鐘度啦？咁我哋而家行緊去搭船，咁個船咧就每半個鐘會有一班嘅。咁我哋就做少少時間啦，咁就喺度等架船。咁就見到有架船嚟緊嘅，其實喺海喺個湖裏面已經幾靚幾舒服呢度，好平靜啊！佢後面咧仲有得租嗰啲天鵝嗰啲艇咧，即係你可以踩去個湖中間嘅。咁但係感覺上都好似有少少危險，個湖咁大，好似真係有少少危險，但我都見到佢有一兩個人做嘅，咁就係啦，大家嚟到可以試下啦。
咁你依家咧就準備上呢個觀光船咧，咁佢就會過去嗰個中島再翻嚟嘅。咁就1800 yen 啦，一個成年人就。咁就記得帶現金，因為咧頭先原本係早半個鐘個班嘅，咁但係咧我就身上冇現金，佢要特登走去七仔撳錢。咁翻返嚟已經要下一班啦，咁所以就記得大家嚟嘅話，記得帶定現金。佢呢架觀光船呢，就係比較舊一啲嘅，咁佢總共呢就有3層嘅，咁下面嗰2層就係俾大家坐噶啦，最頂嗰層呢就係俾大家上去睇風景。喺船上面呢，亦都係可以睇翻成個洞爺湖溫泉嘅景色嘅。我哋依家咧就啱啱停喺呢個中島啊，咁佢咧就廣播咧就話俾大家知咧，你如果想落船嘅話咧就可以落船嘅，咁但係咧佢就會有另一架船咧喺30分鐘之後咧過嚟接翻你走。咁我哋今次就唔落船啦，因為睇落其實好似冇乜嘢可以行，就咁感覺啊，好似乜都冇其實嗰度。咁所以我哋咧就唔落船啦，決定。轉眼間咧，我哋嚟到呢個有珠山嘅山腳啦，又唔係山腳嘅中間啊。咁啊呢陣咧就準備搭纜車。咁我哋身後嘅呢一個咧光脫脫嘅山咧，就係呢個叫做兆和新山啊。咁我哋話係當年唔知幾多年前啦，跟住無啦啦唔知點樣爆咗座山出嚟嘅，即係嗰啲唔知地震啊定係啲地殼嗰啲嘢啦嚇。我唔係好知啊，呢個留翻俾大家 search 下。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搭纜車上去佢嗰個有珠山個觀景台度嘅，咁就要搭一搭個纜車。世界ジオパークに認定されました。In 2009, the Lake Toya and Mount Usu area was certified as Japan's first global geopark in the recognition of its international significance of geological heritage. 上到去有珠山展望台，雖然今日嘅天氣唔係話非常之好，咁但係都會望到洞爺湖同埋昭和新山。哇，好曬啊！春天呢一個天氣呢，涼涼地喺上面幾大風嘅，咁但係都係非常之舒服。佢展望台隔離呢，會有幾張可以俾你瞓喺度嘅梳化呢，喺度睇風景之餘呢休息下。個人覺得如果你係經過呢一度嘅話呢，非常之推薦大家上一上嚟，個環境係非常非常之 chill 嘅。咁一上到嚟咧，佢頭先觀景台，跟住後另一邊咧，依家行緊嘅呢條路咧就係去嗰個有珠山嗰個火山口。咁就我諗呢度行5分鐘咁嘅距離啦。咁佢上到頂咧，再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先。喺呢度提提大家呢，喺有珠山個觀景台行過嚟呢，其實都講緊要2-3個字嘅，同埋佢都幾多斜路嘅，咁所以都行得比較辛苦一啲。咁但係去到最高點呢，其實你係可以望到洞爺湖嗰邊之餘呢，你係可以望埋另一邊嘅海邊嘅。我冇理解錯呢，另一邊應該係洞爺湖丁嘅方向。喺上面呢，亦都會望到有珠山嘅火山口。咁所以呢，上面個地貌呢，我覺得係幾值得大家去行過去望一望嘅。咁我哋啱啱嚟到鹹館啊，跟住我哋嚟到鹹館咧就啱啱係6點15分啦依家。咁啊見到啱啱日落時間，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諗住上去呢個鹹館山咧睇呢個日落同埋睇夜景嘅。咁但係以後面呢一個日落嚟講咧，我哋未必可以日落之前上到去，咁所以可能淨係咧睇夜景都未定。咁啊上去睇下咩情況先。咁都唔逼，好逼喎，勁多人啊，少啲啊！但呢架車咧係頭先嗰個有珠山嗰架纜車，我諗可以載到1倍人度。咁我哋而家上緊去，睇下講冇一次呢個日落，後已經見到有啲日落嘅感覺㗎啦。其實出面已經係我哋而家上到呢個鹹館山。咁呢個鹹館山，大家見到我身後咧，其實左右兩邊咧全部都係人嚟，全部都係人嚟。OK，我就算我後面上面咧，全部都係人嚟。
你哋見唔到？勁多人，黐線多人到一個點。我前面都仲有幾行人喺度，咁所以我就擺個 cam 擺好高咧，影俾大家睇下嗰個風景係點樣咯，盡量影俾大家。咁係幾靚嘅，我比較高啦，咁我都睇到嘅，但係我老婆咧就睇唔到完全。哇！我哋終於影完，咁我哋依家咧就我哋上面都差唔多企咗成個鐘，因為好多人咧都係等到完全黑晒先至肯走嘅。咁依家即係基本上已經完全黑晒啦。咁應該大家都睇到啲相啊。咁我哋依家就可能去食碗拉麵先，暖一暖個身先，因為上面都幾大風同埋幾凍嘅。如果大家嚟嘅話，記得着夠衫。下一集我哋會去函館嘅金森紅磚倉庫。再去返五稜郭，不過今次係睇夜晚嘅櫻花。然後我哋會向道東出發，去美瑛富良野。睇到呢度，不妨撳個訂閱，俾個 like。下一集嘅北海道春季自駕遊，再見。